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Happy Macau 澳門體育頻道嘅突發新聞。佢係李家謙，佢係賈家偉包流。年近歲晚，有好多市民都同我哋報料，聲稱喺市面上發現咗唔少類似足金膠喉嘅物體出現喎。適逢猴年，究竟呢啲膠喉嘅出現係一種巧合，定係有其他意思嘅呢？我覺得呢啲膠喉嘅出現應該係為我哋澳門嘅市民去慶祝嘅，應該係，除非唔係咯。喂，係叻喎！我哋而家聯絡到我哋廠出面嘅同事，聽下啲目擊者點樣講先啦。聽聞咧，你呢附近目擊過一啲足金膠喉喎，你可唔可以形容一下咧？我咪就喺呢度啫嘛！佢哋開頭咧喺出邊咧跳下跳下咁樣嘅，有兩隻咧好高大好靚仔㗎。咁跟住再另外有一隻咧就哇好犀利啊，又跑又踩單車咁樣。我想捉佢咧影張自拍㗎，點知佢真係太快啊，追唔到啊！聽聞你都好似見到啲膠喉喎，係咪咧？膠咩喉啊？我全部認得晒佢哋啦。一隻咧咪阿邊個咯？唉，講到嘴唇邊又唔記得咗佢邊個添。仲有另一隻咧，佢好出名嘅喎。好啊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你，好就住，我真係知佢係邊個，喂，真係知嘅，喂，你俾我講埋先啦，喂，俾我講埋先啦。哇！呢個訪問真係有深度，聽完等於冇聽嗰下先神奇啊嘛，係嘛？OK 嘅，但係我覺得有個受訪者都幾靚仔喎，唔知邊個嚟嘅咧？喂，係咩話？好嘅，啱啱收到消息，有目擊者發現咗足金膠喉嘅行蹤，仲即刻 send 咗條片俾我睇添。好，廢話少講，我哋即刻去片。家謙啊，足球好似你熟啲喎，有咩高見啊？佢係幾有梁家衡嘅味道嘅，但我肯定佢唔係梁家衡，肯定。唉，問你都多餘。好，我哋睇第二條片先啦。哇！你使唔使望住膠喉望到佢眼擎擎咁樣？都唔係俾佢電親啊嘛？唔係啊，覺得佢有啲熟口面，係咪之前拍 MV 嗰個嚟㗎？係咩？但係我又覺得佢有少少似我足球校隊嘅隊友喎。之後再分析啦，我哋。而家我哋去睇埋第三條片先。哇！呢個咁出名，唔係唔知邊個啊嘛？呢個直頭係我哋澳門人嘅偶像啦！我仲同佢好熟添，估唔到喎，一排冇見佢，又變咗咁多嘅。嚟到 Happy Macau 賀年送金喉有獎問答遊戲，問題就係頭先片段入邊嗰3隻馬騮仔，究竟係澳門邊3個運動員扮嘅呢？答中嘅朋友有機會得到由成豐珠寶金行送出嘅足金喉一隻嘅。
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後年進步。